哇！大家睇下我哋呢個大錢罌幾有氣勢，證明晒我哋香港人嘅善心，同呢個大錢罌一樣係咁大嘅。係啊，其實呢個公益箱咧已經喺10月22號嗰陣時咧收集晒咧市民嗰啲愛心小錢罌，哇累積到今日已經有成40尺高啦。好啦，咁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要為我哋嘅公益箱咧進行一個嘅平頂儀式嘅。咁我哋有請為我哋主持嘅3位貴賓，分別咧就係公益金執委會副主席孔令成先生、董事黎明先生 MH， 同埋中國銀行香港資訊總監廖仁君先生嘅。咁3位咧會將最後幾個嘅愛心小錢罌放我哋公益箱裏邊噶噃。好啦，咁我哋等緊呢個創舉，就靠你3位等埋落去，就傳承見證我哋呢個香港人善心嘅創舉。預備咯，我數1、2、3一齊放啦嚇！1、2、3。恭喜嘅，亦都多謝晒所有嘅香港人，呢個慈善創舉我哋做成咗啦，亦都多謝晒3位，唔該晒，請3位就座嘅。